大家好，我係楊宗瑜，又係我哋呢個節目啦，數風水人物，還看今集嘅時間。未訂閱嘅朋友咧，就希望你哋訂閱啦嚇。如果覺得內容有趣嘅嚇，或者可以分享俾朋友啦亦都希望你留言俾我啦。今集我哋講嘅風水人物係邊個咧？就係我哋旁邊呢位何東爵士啦。何東爵士咧係我哋開埠初期嘅首富佢本身就係一個大慈善家啦直到現時為止咧都有何東爵士嘅慈善基金咧一路滾傳落嚟幫助我哋香港社會一啲福利嘅事業咁樣嘅。你見到何東爵士嗰個樣咧似少少西方人，咁其實佢本身咧係中外混血兒其實佢父親咧就係呢位啦咁佢個英文名咧叫 Charles Bosman 咁係一位咧猶太籍嘅荷蘭人，嚟到香港經商，識到咧有一位本地嘅女子啦就係呢個施蒂女士啦亦都係何東爵士嘅母親。兩家咧就冇結成夫婦嘅，但係住埋一齊咧，大家咧都生咗咧有5個仔3個女嘅，其中包括咧何東同埋何福兩兄弟大約咧去到呢個 Bosman 咧先生咧30歲嗰陣時候咧就覺得咧香港嗰個營商環境對佢咧唔係咁理想，後尾咧佢都離開咗啦去咗英國再營商咁嘅結果咧兩位咧就分開咗啦。呢個施蒂女士咧亦都咧另外改嫁咗另外一位人士，就生咗另外一位咧，我哋香港嚟講咧亦都有名嘅一位先生叫何金堂先生。據資料咧，亦都係咧我哋嘅名人李小龍嘅阿公嚟㗎本身咧何金堂先生咧亦都係一個大嘅慈善家啦。當呢個施蒂女士改嫁咗俾另外一位人士之後咧，冇不久咧，亦都大家離開咗啦。佢所生嘅子女咧包括何東何福何金堂同埋幾名嘅子女咧，都係由佢一手獨力去撫養㗎咁所以呢位女士咧非常之有本事嘅呢幾位咧就係中間呢位就係何東啦呢位咧就係何福啦呢個咧就係何金堂先生咁咧佢三兄弟咧其實感情都唔錯嘅因為咧好多時咧何東佢所做嘅嘢咧之後咧都會交翻俾佢兩兄弟咧去管理嘅。好啦，又講翻咧佢父親咧叫 Bosman 啦佢母親咧因為獨力撫養嗰幾個仔女咧，咁佢咧都跟翻咧佢父親嘅姓名咁當然咧佢又唔會用英文啦咁佢因為傳統咧佢都係覺得自己係中國人啦咁佢將嗰啲仔女咧就改成咧姓何啦因為 Bosman 咧頭嗰個字嘅音咧就同姓何係差唔多後尾咧就改成咧嗰啲仔女咧就姓何包括何東啦、何福啦、何金堂等人啦。何東嘅父親咧Charles Bosman 咧，其實喺1892年咧喺英國過身，一直咧都冇翻嚟香港。施氏咧就喺1897年咧亦都過身啦。何東咧就希望咧就將佢父母咧就合葬但係咧就父親咧就冇翻嚟香港啦只係咧將一啲衣服作為一個衣冠冢，同佢母親咧就葬咗喺而家呢個。俾呢個名稱佢咧叫何家山佢位置咧其實喺香港島嘅薄扶林道挨住咧呢個摩星嶺其實佢支脈咧就由西高山過嚟嘅你大家見到咧呢個就係何氏嘅祖墳我哋稱呼為叫何家山，其實就係呢位Bosman 加埋呢個施氏嘅一個合葬墓嚟嘅。關於個墓咧，其實揾出嚟咧都係有一段古仔嘅何東嘅細佬啦，即係何金堂咧，就喜歡風水嘅，就同埋一班友人咧包括一位姓陳嘅一個風水師咧同佢一齊咧就揾到呢個咁嘅地方。咁其實呢個地方咧就喺呢個薄扶林道嘅旁邊，就係坐西向東咁喺我哋風水角度講咧就係坐庚向甲咁但係咧佢就唔係正呢個方位嘅又兼少少向咗正東嗰邊所以我哋講呢個嘅兼盤一個線口嚟嘅。其實佢理想嘅地方咧，其實就係
如果係向東嗰邊咧，佢係收到咧龍虎山同埋西高山夾出嚟嗰條逆水。佢前面咧就係薄扶林咧一條斜路啦嚇。咁咧似乎睇起嚟咧，佢亦都有少少瑕疵嘅嚇。咁喺庫嗰方面咧嚇，因為呢個收到呢個逆水啊，同埋前邊咧嗰個薄扶林係傾斜嘅話咧，佢會妊生到一位咧發庫嘅一個人物，亦都係佢個曾孫啦啊，就賭王何鴻燊先生都有關係嘅。另外一邊咧就喺西高山嗰邊啦嚇，咁啊應該咧係叫右手邊啦啊，由西高山落墨咧啊一浸一浸咧，其實呢個係顯得有個官貴㗎嚇。咁我哋亦都覺得咧，呢個同佢個孫有關係啦啊，就係呢個何世禮將軍啦啊，出咗一個武將。但係睇翻呢個墳咧，始終都有啲瑕疵啊嚇，因為咧似乎係我哋嘅右手邊就係高啦嚇，咁啊左手邊咧即係我哋嘅青龍方咧，好似而家睇到呢個咧就相對係低陷啲嘅嚇，咁所以咧我哋喺風水角度咧都覺得佢有個文武亂班啦嚇，即係話青龍同白虎咧就唔係好對稱，尤其是個青龍位咧，佢本身咧一路斜咗落去西環嗰邊啊，咁所以咧呢個對於長房係有啲不利啊。咁啊，包括埋咧河東嘅長子啦，其他唔同代嘅長房咧都係有少少咧一來咧出唔到丁啦或者有啲咧可能係意外身亡，甚至冇咧我哋開咗盤數咧呢個明堂嘅傾瀉咧有流徙之象啦，可能佢都係離鄉之後咧，亦都冇翻到嚟香港咁樣嘅。合葬嘅時間咧就係司事離世嗰陣時候咧，就大約係1897年啦。呢個時間咧都係上元嘅二運。好啦，咁啊講翻何東先生嘅生平啦。佢本身出生嘅時間咧就係1862年嘅10月22號嚇，係九運嘅壬戌啊，咁啊屬狗啊。咁佢過身嘅時間咧就係1956年啦，就4月26號嚇，亦都係咧五運嘅丙申年。都享得高壽咧93歲嘅喎嚇，本名就係何啟東嘅，咁啊字就曉生，最初咧係接受呢個傳統嘅一個私塾啊，即係我哋所謂叫卜卜齋嘅教育，咁啊去到1873年咧，咁佢係入讀咗呢個中央書院，其實呢個咧就係我哋皇仁書院啊，去到而家即係喺天后嗰度咧嗰個書院嘅前址皇仁書院嘅前身。去到1878年咧，何東咧就係優異嘅成績就畢業啦。畢業咗之後咧，就加入咗咧廣東嘅海關。咁佢本身長大咧，因為一直都係佢母親咧施氏咧就撫養啦嚇，咁受中國文化嘅熏陶啦嚇，都係跟翻佢母親嘅籍貫嚇，即係我哋廣東寶安。咁所以咧，雖然佢個樣咧有少少西方嘅面孔，咁但係包括埋佢嘅思想啦、衣着咧，都好我哋華人化嘅。咁喺1876年咧，咁啊何東嘅胞姐咧叫何柏顏咧，到佢母親嘅安排之下咧，就嫁咗咧就俾怡和香港嘅首任呢個買辦蔡星南先生就做妾侍。咁啊何東爵士咧就喺1878年咧喺優異成績嘅畢業之後咧，亦都加入咗呢個廣東海關啦。頭先講過，就建立咗咧一啲人脈嘅網絡啦，咁去到1881年咧，向呢個海關咧就辭職啦，加入咗咧即係佢姐夫咧怡和公司，咁啊當呢個翻譯咁本身咧又係中西文化咧相當了得嘅，咁啊好快咧就升咗咧就係買辦嘅助理啦，咁啊僅僅2年咧就喺1883年咧就接替埋佢姐夫蔡星南咧就成為咧怡和公司嘅買辦添。去到1883年咧，何東爵士咧就結婚啦。咧佢娶咗咧麥秀英小姐，都係咧一個歐亞嘅混血兒啦，屬於係何東嘅原配夫人啊。咁生咗咧就只係一個女啦叫何錦芝。咁結咗婚之後咧，何東嘅事業咧就非常之順利喎。咁又亦都成立咗咧就香港嘅火燭保險公司做埋保險啦廣東嘅保險公司嘅總買辦咁自資咧，亦都開咗何東公司喎。咁咧就包括咩一啲糧油食品都係一啲做進口嘅一個生意咁亦都咧安排咗咧佢個細佬就何福同埋何金堂咧都加入咗怡和公司做買辦啦。咁去到1894年咧，何東咧更升任為咧怡和
洋行嘅一個總經理添。咁去到1900年咧，佢就覺得佢自己嘅事業啦都相當忙碌啦嚇，咁所以咧就辭退咗怡和公司，就自己就做翻自己嘅生意啦。怡和公司嘅總經理嘅接替人物咧，亦都安排咧就俾佢細佬何福咗接任啦。咁何東爵士咧喺事業方面就非常之成功咧。咁但係可惜咧，就佢結婚咗之後咧，一直咧都未生到仔啊，未能咧將佢何家嘅枝業咧就發大啦。1895年咧，得到佢原配夫人麥秀英女士嘅同意咧，娶咗一位張靜蓉女士。咁呢位張靜蓉女士咧，其實係麥秀英嘅一個表妹嚟嘅。咁作為平妻，就希望咧就呢位張靜蓉女士咧就幫何東咧開枝散葉啦。結果咧就呢張靜蓉女士咧就幫何東咧就生咗咧有7個女3個仔嘅，其中包括埋咧就一位喺民國時期嘅一個將軍何世禮將軍。咁呢位何靜蓉女士咧非常一個虔誠嘅一個佛教徒，有個名咧叫蓮覺居士啊。後來咧亦都創辦咗咧東蓮覺院嘅學社，推廣咧一個婦女同埋佛教嘅事業。之後咧，何東咧亦都有娶多2位嘅妾侍嘅嚇。呢位咧就係佢原配夫人啦麥秀英女士啦嚇。呢位咧就係張靜蓉女士啦嚇。咁後邊呢位咧其實就係何世禮將軍啦嚇。唔淨啲事業啦嚇，咁佢甚至無咧喺1899年咧就已經做咗呢個太平紳士啦嚇。咁佢做咗呢個太平紳士之後咧亦都同一啲政治人物就開始熟絡啦咁亦都向呢個港督同埋咧行政局去申請就喺香港嘅半山咧建築自己嘅居所啦咁當其時咧，半山去到山頂咧，只可以咧係洋人居住嘅啫咁包括佢咧就係因為中歐嘅混血兒有中國人嘅血統咧，都未必批准佢喺呢個中半山上邊住嘅。何東爵士咧都係第一位有華人血統可以咧就住喺半山以上嘅位置。1906年咧嗰段時間咧就申請咗一塊地就起咗咧而家所謂叫做紅屋咁而家咧其實紅屋都冇咗啦。其實紅屋呢個位置咧，其實就係而家你睇翻相片咧，就係一個西摩道上環半山呢個位置而家咧好似叫香港花園咁嘅上下。咁嘅下邊咧少少嘅公園一個純托。咁佢向嘅方向咧，其實就係向住東北方向咁同中環咧好多時啲位置咧包括交易廣場啲位置係差，即係個方向係差唔多嘅，都係向東北咁佢如果係用羅庚嚟度咧呢個紅屋當其時嘅起法咧，就係坐尾向丑又係有啲起升即係兼咗喺其他方向少少咁如果係按時間嚟睇咧，1906年咧，其實係我哋嘅上元三運嘅時間如果按呢個向丑呢個位置咧，其實係一個旺向嘅線口嚟嘅。其實佢正前方咧係收翻咧所謂我哋嗰個維多利亞嘅一個幹水香港島嘅龍脈咧，應該從九龍嗰邊過嚟啦咁所以咧，佢而家呢個格局向翻東北咧，就係呢個回龍固祖嘅一個格局嚟㗎水做天心就喺維多利亞港，咁所以咧何東先生咧喺三運入住呢個紅屋咧，其實個幾理想嘅一個坐向嚟㗎咁入住咗呢個紅屋之後咧咁一路咧事業啦家庭啦都發展得非常之順利。咁喺1915年咧獲得咧係英皇咧喬治五世咧冊封為咧爵士添時間發展去1923年咧何東爵士咧因為已經砌咗2個妻子啦咁亦都希望咧佢第2位妻子咧就係何靜蓉女士咧就有一間自己嘅屋。其實呢個位置咧就係香港島嘅南邊嚟㗎如果睇翻呢個地圖咧，就而家我哋個名咧，我哋叫何東花園啦。呢個何東花園咧就喺山頂道嘅75號啦亦都咧要受到咧當其時嘅香港政府批准嘅喎因為喺半山咧好多係洋人個居住呢個何東花園咧就非常有中國特色有亭台樓閣包埋咧佢入口都有個牌坊咁樣嘅。佢本身嘅坐向咧變咗係坐北就向南啦如果我哋風水嚟睇咧，應該係坐壬向丙嘅一個線口咁呢個咧就似乎係一個窩地啦佢理想嘅地方咧，其實係左右咧就包護得比較好嘅
咁呢個地方咧，其實如果我哋風水嚟講咧嚇，陰陽二宅咧都比較適宜嘅嚇。尤其是咧，佢呢個起嘅落成咧就大約係四運嘅時間，咁咧亦都係一路攞到一個坐任向丙嘅一個旺線啦。亦都咧佢門口咧亦都喺嗰個東北方開嘅啊。咁啊正常嚟講咧，去到五運咧，其實都係一個理想嘅地方嚟嘅。當呢個河東花園落成之後咧，都搞咗好多唔同嘅宴會啦，都冠蓋雲集嘅好多當其時嘅一啲官商嘅名流咧都去參與嘅嚇。咁呢個河東花園建成之後咧，一到去到1938年咧，就何靜榕女士咧就喺度咧都過身啦。咁啊何家咧就為咗紀念咧將呢個河東花園咧就改名啦就變成咧就曉覺園啦。呢個曉咧就係河東另外一個字曉生啦個曉字覺咧亦都係呢個張靜蓉女士嘅連覺居士其中一個名咁咧就叫連覺園。咁當然啦，屋運咧就不及地運啦時咧五運嘅時候啦1940幾年咧就正值咧就係世界大戰啦，個樓咧亦都係受到呢個大戰所破壞嘅。咁去到現時已經亦都係同政府咧有個官司啦以呢個文物保護咧就唔俾河東嘅後人去拆嘅。咁而家咧就河東嘅後人咧就勝訴咗啦咁而家河東花園咧亦都拆卸，就變成咧好似途中喺一啲新嘅住宅咁我哋再睇唔翻呢個河東花園嘅本來面貌啦。咁講翻佢個原配夫人即係麥秀英女士咧，咁佢本身咧同河東咧一直都係住喺呢個紅屋，去到1941年咧河東同埋佢啲子女咧就為麥秀東女士咧就祝壽啦，就喺呢個紅屋嗰度咧就辦咗個金婚嘅紀念。過咗呢個金婚嘅紀念慶祝咧，河東咧都得到消息咧，日本咧就會侵略埋香港嘅。咁所以咧河東咧因為本身係當地嘅一個有名人士咧，佢都走咗去澳門咧就避一避啦。咁但係麥秀英女士咧仍然都留翻喺香港。咁可惜咧就係呢個麥秀英女士咧就喺1944年，即係當其時咧都係一個淪陷嘅時期啦，就過身啦。咁即係話河東嗰陣時候咧都未翻香港嘅咁自此之後咧兩位咧就已經係永別咗啦。咁何秀英女士咧就葬翻喺跑馬地嘅。咁戰後咧河東兩位夫人咧都唔喺度啦，佢將咧就河東花園即係話喺港島南區嗰邊嗰個咧就分租咗俾人咁自己咧就住翻喺紅屋嗰邊啦。咁一路去到1956年何東先生咧亦都過世啦享年咧就93歲咁何東先生咧喺唔淨止喺香港包括埋喺上海啦、青島啦、東北啦、澳門咧，好都大量嘅投資何東先生咧亦都係一個好善心嘅慈善家，除咗咧喺抗戰時期咧幫助中國啦、香港啦甚至乎咧自己設立咗河東爵士嘅慈善基金咧，一路咧就辦呢個慈善事業去到而家都係香港咧有受惠嘅。咁河東爵士逝世之後咧，亦都冇葬翻落去即係摩星嶺所謂佢嘅家族墓園超遠墳場嗰邊，咁反而咧就去咗咧就同佢個原配夫人麥秀英女士咧就一齊合葬咧，就喺跑馬地嗰個香港墳場而家見到咧就係佢兩位嘅一個合葬墓。好啦，咁我哋講到河東爵士呢個風水人物到呢度為止啦。希望大家喜歡，未訂閱我哋頻道嘅朋友咧，希望你哋訂閱啦，或者將呢段片咧分享俾朋友啦，或者留言俾我啦。好多謝大家。